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啦一款喺香港咧就嚟失傳嘅街頭小食啊。咩街頭小食呢？佢就係龍鬚糖啦。嗱，咁幾年前啦，聽講啦，佢呢一款手藝呢，其實全香港係得翻20個人左右識整嘅啫。20個人真係要整得鋪嗰啲喎，點為之要整得鋪呢？即係嗰個龍鬚糖真係要拉得夠龍鬚啊，一定要好幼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就做唔到嗰啲一擺落口即刻融化晒嗰種感覺嘅。嗱，我叫啦曾經做過餅房啦，都跟過一個師傅學過下咁樣啦。講勁我唔係勁㗎，不過我係識嘅咋，唔係好純熟操作嘅。不過呢，都想下有啲時間嘅，喺度 share 下俾大家嘅。好，到底個龍鬚糖係點樣整呢？我哋而家就去片啦。嗱，喺呢度我哋有粟膠啦，亦都有啲師傅啊會用麥芽糖啊，用麥芽糖煮出嚟嗰嚿糖膠咪黃啲咯，冇乜所謂，但我立場就最緊要係識得控制個糖嘅軟硬度就係㗎啦。然之後白砂糖，唔好諗住減糖啊，減糖就一定做唔到嗰樣嘢出嚟。同埋水係3樣材料嘅啫。嗰陣時咧，聽啲師傅講啦，佢會喺龍鬚糖嗰度加啲醋啦，加啲醋之後咧，你嗰啲糖咧就冇咁容易變啦，冇咁容易變啦，可以襟擺少少，唔加都冇乜所謂嘅，自己整就。煮幾多溫度好咧？其實好死嘅，真係要睇翻你用啲咩粟膠啊，用啲咩水麥芽啊，用啲乜嘢麥芽糖啊，咁樣你隻含水度唔一樣嘅，咁你一定要去識得去控制嗰個糖嘅軟硬度。同埋啦，你有時天氣凍少少啊，濕溫環境濕少少，亦都係完全影響你個糖嘅操作嘅。around 啦128至135度都用到嘅，真係睇翻當時嘅情況嘅。我哋而家開中火，慢慢熬煮嗰啲糖先。而家糖漿見到有啲結身咯喎，我哋測試下個軟硬度先。見唔見到啲糖漿變得有啲結身？但係又唔好將佢煮到變焦糖喎，一間硬到飛起喎。我哋將呢個少少糖漿，飲咗少少糖漿嘅 spatula 啦，抌喺兜冰水度。好啦，浸咗一陣糖漿，成到型，OK 嘅啦。好多上過糖班嘅同學都知㗎啦，溫度真係死數，一定要睇翻個糖個硬度先至係最關鍵嘅因素。溫度其實只係一個好死嘅數目。而家我哋將啲糖漿攤薄佢，等佢快啲攤凍先。糖漿有一段時間開始凝固咗啦。我哋捲起佢，分翻做2嚿啦。記得啦，洗好手先好操作，因為啲糖膠咧黐入粒嘅，最好洗好，唔係最好一定要洗好手先好操作。餡喺嗰度，我哋開隻鑊，炒香啲芝麻同埋椰絲。唔使炒太耐嘅，係咁樣炒一炒香嘅係嘅。好快嘅啫，分零鐘都已經搞掂啦。少少黃色可以㗎啦。直接買熟花生碎啦，懶得又剝皮又焗又揼碎咁煩啦。加啲 raw sugar 黃金糖，連啱啱炒過椰絲芝麻撈翻埋去，
咁就係龍鬚糖嘅餡㗎啦。聞到香噴噴啊！呢度嗱，咁呢度咧，我哋開隻鑊啦，炒一炒熟啲糯米粉佢。呢個冇份量嘅呢個，咁啊盡量你倒啲糯米粉落去，倒多啲就係嘅啦，因為整龍鬚糖啊都幾需要用好多粉嘅。咁啊點為啲炒熟嘅？其實你攞細火啊，咁啊聞到佢有少少粉脆就 OK 嘅，同埋唔好炒到佢太啡啦，整出嚟唔靚。咁啊，如果自己怕炒得唔熟嘅，咪直接去買包糕粉用咯，喺紅梅店有得賣㗎糕粉。嗱，咁啊，而家炒咗差唔多個零字啦，攞細火。咁其實你哋煮嗰時會聞到嘅，有啲粉脆，咁啊或者拎上手啲粉熱辣辣嘅，咁啊 OK 咯。到糖膠啦，放置咗一段時間㗎。嗱，係咪好硬淨？咁我哋咧，首先俾啲手溫佢，搓一搓軟咗嗰嚿糖膠先。等佢嗰個整體嗰個溫度啊勻勻咗先。咁如果有微波爐嗰啲，咪叮一叮佢咯。咁我呢啲冇嘅，咁用啲手溫手溫整一整軟佢。仲好硬啊，係嘛？仲好硬，你咪一拉咪斷咯。咁你咪要整軟啲先咯。好，整軟咗啦。咁佢中間開翻個窿，中間開翻個窿，整翻少少粉，唔好黐入落。我哋要用每一下力都平均咁樣整幼咗條糖膠先。跟住好簡單嘅數學題，咁樣翹一翹打個8字，咁而家咪2條龍鬚糖咯，咁就4條啦。每一下我哋都係打個8字，鏈幼就打8字。4乘2個倍數，咪即係8條咯。16，又嚟32啊，32，再翹係幾多啊？咪64咯。咁就128。就對接256啦。再接512。又接
1024。嗱，1024夠有未？未有啦，繼續啦。2048飲粉，再嚟4096。飲粉，再嚟又對接8192，最後一次飲多啲粉，嗱，最後一次飲多啲粉，16384條，16384條。好，完成啦！嗱，呢度16384條龍鬚糖。好，我哋將佢分翻做細份。OK， 嗱，拿起佢，咁啊包翻啱啱嗰啲花生。咁啊正常講，人哋有支兩用嗰支，即係兩個頭嘅叉嘅，不過無啦啦邊度揾支叉出嚟咧？咁我哋慢慢捲翻埋佢就係啦。慢慢咁樣捲翻埋佢。嗱，一口裝，自家製有到 C 咁樣嘅龍鬚糖就完成㗎啦。嗱，咁我部老爺機啦，加上我技術欠佳啦，如果啲龍鬚糖，我想龍鬚糖擺埋一堆嚟影，不過對唔到焦，咁唯有獨立咁樣影啦。糖膠如果拉得唔夠幼嘅，嘢食落就會揞牙，咁啊失敗㗎啦，咁就好完成。嗱，咁啊啱啱玩龍鬚糖搞咗件衫好撈舊啊，咁啊換翻件衫先。好啦，嗱咁啊又到試食嘅時間啦，咁唔使講啦，梗係龍鬚糖味啦，不過都要食嘅。一口裝，我中意一口裝，一啖一粒，唔會太甜。好懷舊嘅味道啊！啲糖一啲都唔撚難，即係嗰啲糖啊拉得夠幼啊！一啲都唔撚難，入邊嗰啲花生夠香，隱隱約約食到啲椰絲嘅味道，真係失傳嘅嚿龍鬚糖，係咪好容易做先？其實都有啲難度嘅。嗱，咁啊希望啦呢條視頻啦可以keep 翻住永久咁保存落去啦，因為真係呢樣嘢咧就真係永久咁樣失傳嘅，而家越嚟越少人識得做㗎。咁希望呢一條視頻可以 keep 得到。咁你做唔到唔緊要啦，起碼以後嘅人睇到，佢哋都會揣摩到佢點樣做嘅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就同大家分享下其他嘢啦，拜拜。